咁咧就跟住係下一個團體就係中澳港法學交流會嘅錢志榮先生。係啊，各位係。咁啊，其實咧就好多 foundation 嘅嘢啦，就係 basic law 啊89已經講得好清楚㗎啦。其實有晒個機制，咁加上連 cap 433咧，亦講得好清楚嗰個 procedure 係有喺度㗎啦。咁如果呢樣嘢係大眾唔同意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應該咧就係睇個 fundamental 嗰個 principle，rather than喺度話個系統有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其實 common law 嗰個 basic law 都講明可以揾第二啲 judge 嚟到啊，其實都好 open 㗎啦。咁就我都係 legal practitioner 嚟嘅，咁咧我只能夠講咧就係只能夠有一個好嘅系統嘅啫，就冇一個 perfect 嘅 system 嘅。咁咧就我所知咧就common law 咧就成好咗成1000年前嘅 Roman Empire 啦，就已經一路咁樣至到今日㗎啦。你話如果想一個 revolutionary 咁去大改啦，我就覺得就係冇需要嘅，就唔 realistic 嘅。好啦，由頭到尾都係嗰個 common law 都好清晰咧，就 judicial independence 嘅。咁啊包括 appointment 啦，同埋唔能夠俾佢 influence by 嗰啲 executive 啦。咁樣咧就去 secure 佢嘅 tenure 咧，當然係好重要嘅。對唔住，錢生，我哋咧就頭先翻譯都有提到咧，希望盡量你翻譯埋做中文。OK，咁佢就一次過係翻譯做英文。好啊，明白，我盡量嚇。咁啊，其實好多年嘅已經肯定咗咧，就係嗰個司法就係要獨立㗎啦，好普通嘅嘢嘅，同埋唔能夠俾嗰啲政治啊各方面去影響嘅，例如政府員工啊咁樣嘅。咁同埋最基本有一個 immunity 嗰啲叫做即係免責嗰啲咁嘅嘢。咁而我哋人類都好多時候都有需要去平衡嘅。咁而亦有一啲好清晰嘅喺法律嘅 authority 咧，就有啲案例咧，就相信好多人都知嘅，就係康果嗰單 case 啦。咁佢嗰度就借用英國個案例咧，就 Philippine Admiral 嗰度話都明㗎啦，唔需要去問嗰啲executive 啦，即係嗰啲政治嘅執行嗰啲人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變咗係一個political， 即係嗰啲政治嘅一種好重要嘅去救急啊咁去影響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咧就個問題就係話嗰個法官咧需唔需要向個社會交代啦？咁樣就我相信好清楚咧，就係嗰個嘅法制咧就唔係話表示係民主。我可以乜都得，要揭晒出嚟咁樣嘅。咁咧就嗰個法官佢決定嘅嘢咧，就唔應該有政府嘅影響嘅政治嘅影響嘅。咁咧現時咧，我感覺到係足夠嘅大家嘅制衡嘅。好啦，咁啊最唔好一樣嘢咧，就係當能夠個社會無端端係有一個叫做期望，點樣去判，一期望唔到啦。咁就周街嘈啦，咁就變咗咧，就我認為係亂嘅。咁啊，至於咧，有人提出過咧，就應該係透明度一啲，去監察一啲 complaint 嘅，去投訴法官嘅。咁我當然係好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太過透明啦，就會阻礙到，同埋咧，我相信都好似審翻法官咁啦，我就係唔同意嘅。咁啊，永遠都係一個平衡嘅。去到邊一個代價嚟去做咁解嘅啫？點解要高一高工俾個法院？點解個官係有權講嘢先嘅咁樣？好啦，呢啲就好基本嘅嘢嚟嘅。我覺得就憑我嘅經驗啦，任何一個人如果唔滿意個官咧，係有晒個機制去投訴嘅。咁而官咧通常都喺啲大律師嗰度揀一啲嗰啲係最叻嗰啲嘅。我亦相信佢哋係有咁嘅判斷力，係好專業嘅。咁我有好多時候見有啲官咧判一啲好重嘅，好可能佢睇到嘅嘢我睇唔到喎，我哋唔能夠怪個官喎。有陣時我感覺判得好輕嘅，我就唔能夠話個官好人喎，可能佢睇到嘅我哋睇唔到啦。好啦，咁同埋咧就好多時候嗰個法官可能佢講嘅語氣係影響個律師嘅，但係我未見到嗰個法官鬧完嗰個律師或者 comment 個律師。
係會判一個好重嘅刑。我見佢哋個個都好公正嘅，佢講完佢嘅意見，佢會判得好公正。就算佢判你有刑，判你有罪啊，咁佢鬧講清係啱嘅，我覺得。好多謝阿錢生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司法事務關注運動嘅黃克明先生呢，就嚟。